漫畫這一段哈。阿美啊，都係唔好食火鍋咯。你以為你想成功？再來，還得再重來一遍啊！準備好了嗎？這回？第一次跟他合作是吧？對。好緊張。你還在上學嗎？你可以跟宿舍的同學說，我跟周筆暢合作吧。好啦，可以啦。阿美啊，都係唔好食火鍋咯。你以為你想死就有得死啊？未得你啊！其實我諗咧，我都係啱做 office lady 啊，唔使着褲，都唔使碰衫。晏晝嗰陣就去食碟飯，燒味飯都唔錯，加個蛋，簡單又實際。落咗班再去食碗嘢，行下街買個包包，將啲嘢冚唪唥塞入去，啱啱好。咩包包啊？唔知啊，嗰啲 office lady 手上邊梗有個包包㗎啦，佢哋最中意拎住個袋揈下揈下，自由自在又一日，就好似 Miss Chan 教我哋唱嗰隻歌咁咯。邊有咁樣嘅歌啊？吓？嗰隻咧？